條仔喺空中接波，接唔到。你以為你打籃球啊？嚟接住先，接住先。哎呀，嚟，再嚟一次。你跳兩格啦。唔好咁急住俾我，等我行邊位先。我行邊位先？有冇接住嗰個位？好。好。屌，點樣壓喺後面啊？原來你要等前面嗰人跳上去，然後再 pass 個波俾佢。咁，想邊個負責？我跳先咯。俾我啦，俾我。要兩個一齊傾斜喎，好似。俾咗你先，俾咗你先。你加埋個波。嗱，又開始有啲衝啦。佢俾翻你。你行下邊啊？傾斜啦。差唔多。傾斜啦，你過去。嚟。接住。你儲係啊，儲夠力先。哇，又係呢啲板。嚟向後傾斜先。pass。好，你過去先。多謝。緊張啊！遞俾你先。哦。我屌，又係呢啲板位，呢個真係。喂，呢個拉屎一個飽好有壓力嘅地。哇，喂，傾斜喺呢邊嘅。翻嗰邊先。遞俾我先。再落啲。得，差唔多，我嚟。校好角度先。喂，好危喎！屌，喂，歪斜咁。喂，遞俾你啦。喂，唔緊要，我點好遠，黐撚線，點解我喺個重新嘅喂？我唔係。有冇搞錯啊？我退鏡啊喂，即係退鏡唔玩啦，好辛苦。你驚我好辛苦？點解會咁㗎？好撚辛苦，我頭先食咗支旗噶。但係點解會突然間跌咗落去死咗嘅？轉彎俾咗你先，得翻幾秒啫。佢速度太急啊！俾翻你。佢速度太急，轉彎都跣咗落去啊！黐線噶！我有種貨櫃箱嘅感覺。喂，太遠啦！你掉呢個位。有種我哋上次貨櫃箱輪迴嗰個位啊！但係呢關係隻都輪迴喎，即係每一個關都卡喎。哇！成個大廳得一間房啦，屌，冇人玩嘅咩？新嘅嘛，呢幾日開㗎。俾咗你先。壓翻去呢邊先。你上先定我上先？我上先啦咁。你上埋去先。好啊。接住。冇啊！加油！一鼓作氣。過埋。好彩佢唔會碰撞啫。俾咗你先。俾咗。如果佢撞到仲難玩，黐線。我揸住個炸彈就已經向下噶啦喎。係啊，有重量啊嘛。你過咗去先啦。好啦，等我嚟。遞俾你。今次到我過咗先。
哇！彈翻轉頭，你見唔見到？我見唔見到？衝啊！俾我俾掉我俾我俾啊！掉掉啊！我！哇！哇！俾咗你先， last 真係 last 一秒。邊？好多個先。喂，你要行後叮當，壓快板個波喺呢度。你冇時間啦，俾個波我先。抌出去！嚟接住。哇！最後一塊板好有壓力。嚟慢慢傳先，我傳波先啊！喂，壓錯方向，俾個波我。好。俾個波。你壓錯方向，壓翻翻嚟先。向邊壓啊？你企我呢邊先啊，跟住再行後面呢個位。嚟，接波！哎呀，多過咗你先。過先，唔好跌落街啊！哇！搞掂！嚟對準角度。哇！得，重新點咗，重新點咗啦。係啊，我啱啱跳落嚟嗰下挨到佢支旗仔。俾我先，好。嚟，慢慢嚟。俾我你先。喂，你變咗熟香腸。爆熟咗。喂，點啊？掉。喂，唔係接嘅咩？冇。我撳咗㗎。喂，假嘅，我有假動作嘅，佢噴咗一下就唔噴，假動作。嗱，假動作黐線。俾我先。我掉埋俾你先。壓力大。哇！爭啲個波嘅。哇！射箭，哇！俾我先啦咁。嚟。哇！冇事，過。哇！做咩仆街嘅喎？做咩仆街？哇，係喎，即係第二、第三個有假動作嘅，黐線！我都係假動作啦。俾我。哇！咩啊？最後我都有假動作啊！係啊，唔係第二。哎呀，仆街呢啲，揸住個波一轉彎就舐嘢。有假動作啊！呢個都等。哎呀，哇！做乜嘢？撞到啲乜嘢？前後搖下。俾我先。你行前啲，冇，你去到你覺得冇事嘅地方，我先拋俾你。俾咗你先啊咁。哇！佢掉兩下㗎，佢第一個掉一下，第二個掉兩下。哇！要衝過嚟先得。得。啊！消毒咗啊！俾佢假動作。接波啊！熟香腸啊！
假動作啊！好陰啊！呢個都有假動作㗎。我知啊。俾我，俾我，俾我。哇你去咗安全地方先。邊支會肥兩次話？第二個會肥兩次。之後咧，俾咗我先。你睇過多次先知。哇！我死啦！黐線！要翻嚟接你啊！黐線！哎呀，屌，衝唔到過去喂！3秒。遞俾你先。嚟！哎，屌！屌！好難黐線啊！好難啊！喂！冇事。俾我。俾我你先。我過咗去先。接。停喺度啊！哇！危嘛！嚟！小心轉彎啊！嚟 pass 咗先。掂，有冇個旗仔喺前面啊？喺邊啊？哎，前面啊！嚟啦！哦。好痛苦啊！玩隻腳。